大家好，我係 Lilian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部啱啱睇完嘅電影，就係 The Moon 緊急營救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咧要讚嘅東西就係佢個優先場嘅卡咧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可以咁樣去扮呢個太空人咧，好符合個主題啦。第二咧就係佢安排咗喺中秋呢個檔期度上嘅，咁因為咧呢套電影都係同月球啊、月亮有關啦，咁所以中秋節咧應該可以特別應節嘅。咁而我自己咧覺得呢一部電影咧都幾值得推介俾大家睇嘅，因為咧佢嘅劇情非常之緊湊啦，演員做得非常之好啦，咁而佢嘅故事咧都幾吸引嘅，咁所以咧我覺得都符合咗我自己本身嘅期待值嘅。因為咧喺未睇呢套電影之前咧，其實我對佢嘅期待值咧都幾高下嘅，因為喺其他電影開場之前有睇過佢嘅 trailer 啦，咁有睇過一啲相關嘅資料啦，見到可能好似 D.O 咁樣啦，佢為咗拍呢一套戲，所以都做咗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啦，負重 training 啊，或者係一啲威亞嘅訓練啊，即係要去記嗰啲威亞嘅 steps 啊等等啦。咁我令到我都會覺得哇，對呢個信心加大咗。當然啦，我覺得最令我加大信心嘅位咧，就係呢一部電影係金庸華導演嘅作品啦。咁同埋始終上一部作品咧已經係2018年啦，同 D.O 一齊嘅與神同行。咁呢一部電影作品咧，亦都係 D.O 佢退伍之後嘅第一部作品啦，所以令到我咧都非常之期待嘅。咁到底佢嘅故事係講乜嘅咧？就係講假想啊，喺2029年嘅韓國將會咧有機會繼美國之後成為第二個登陸月球嘅國家。於是咧佢哋就用太空船探月號咧承載住3位嘅太空人一齊登陸月球啊！但喺登陸月球嘅過程之中咧，亦都發生咗啲問題啦。咁所以3位入邊咧就有2位就不幸離世啊！咁就淨係得返其中一位，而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嘅主角啊 D.O 所飾演嘅太空人黃善宇啊。不過咧咁就大問題啦，因為3個太空人入邊咧，其實有2個就係經歷咗一個好長時間嘅訓練嘅，有好多嘅飛行時數啦，足夠豐富經驗嘅。但係嗰2位並唔係 D.O 就係剩低嗰一位啦，因為佢係一個軍人出身啊，所以佢配備咗一個良好嘅體格同埋良好嘅心理質素，係啦，咁去參加嘅。咁當然啦，佢都有受過一啲嘅 training 嘅，但係咧就未至於好似其他嗰2位太空人一樣係受到足夠嘅訓練啦，因為 totally well trained 一早就已經係為咗送佢上太空而去咁做嘅，所以咧就令到呢個故事更加有睇頭啦。因為啦，一個新手嘅太空人點樣可以喺災難中逃離現場呢？呢個就係今次電影嘅看點啦。咁而我自己咧就覺得 D.O 咧佢嘅演技當然係做得好好啦，尤其是咧佢喺需要救援啊，或者係佢嗰啲表情咧非常之豐富啊，所以我可以10分入邊咧，我真係可以俾10分佢嘅，因為佢真係完全做到好緊張、好投入，令到我都好似跟住咗佢一齊去做呢一樣嘢咁啊，所以我係真係俾滿分佢嘅。但係咧，仲有另外一位演員咧，我都好想讚嘅，就係趙漢哲啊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啦？其實咧，佢都有份做財閥家的小兒子嘅，但係今次咧喺呢度入邊咧，佢就係做韓國嘅一個長官啦。我覺得佢真係做得非常之好，由佢即係啱啱到電影開始冇耐咧，佢就已經出場啦。佢一啲微細嘅動作咧，已經可以表達到嗰個氣息喺度啊。例如咧，有陣時候啦，我自己咁睇啊，官員咧有2種嘅，即係喺肢體語言上面啦。咁有一種咧就係非常之有自信嘅，舉手投足一行出嚟就係有氣場嘅，講到俾你知，我已經知道晒所有嘅情況，你點問我都唔驚嘅。有一種係咁樣嘅，但係有另外一種咧，就係真係長期拎住份稿喺度。今日我要睇嘅係The Moon， 係The Moon 呢一部電影咧，其實就係有幾個主演嘅。有一種咧係會咁樣去講嘢嘅，咁而佢咧正正就係表達咗呢一種嘅長官，就係嗰種要睇住稿好多小動作，好冇自信嘅，完全就係一個唔知自己做緊乜嘅長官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哇！嗰下我就睇得出佢真係有好大唔同嘅變化，因為佢咩嘅角色都有嘗試過啦。大家都應該有睇過《財閥家的小兒子》啦，同埋咧仲有另一部佢係飾演上司嘅，就叫做《職場競賽守則》啦。喺入邊咧，佢做嗰種嘅老細，同埋今次喺呢度做嘅呢一種嘅長官咧，個感覺都係唔好人㗎啦。但係個感覺係非常之唔同㗎，所以我一睇嗰下我就覺得。哇！呢個演技真係好出色，如果未係做唔到嗰種微細嘅感覺喺度㗎，咁但係同一時間嗰下就知道啦，佢係愛嚟搞事嘅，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嘅長官啊嘛，咁就真係會令到未來嘅，因為我哋一早已經知係災難片啊嘛，咁即係佢會
加添一啲 challenge 俾呢一個營救活動啦，或者佢係會製造麻煩，係一個 trouble maker 咁樣嘅。咁但係我都係好想 highlight 就係佢真係做得好好，佢個角色可以話係一個對成件事件冇乜太大幫助嘅人，但係佢真係完全係可以 catch 到大家嘅眼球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入場嘅話咧，都不妨可以留意一下佢嘅表現嘅。我覺得真係哇，10分入邊我俾12分啊！咁而另外咧，我想讚嘅亦都係金喜愛啦，即係佢嘅演技好咧，大家都真係有目共睹㗎啦。咁但係佢今次咧，因為係扮演一位喺 NASA 做嘢嘅韓裔指揮官啦，咁所以最緊要嘅係咩？就係要有流利嘅英文嘅。咁當然啦，要係女仔，仲要係 Asian 咁樣入去 NASA 度做嘢咧，所以都已經知道佢喺工作嘅時候一定會遇到一啲嘅問題嘅。咁到底佢點樣去解決咧？佢完全可以好完美咁樣展現咗一個剛強嘅表現啦，亦都有呢個女性嘅人道美德喺度啦。成件事加埋一齊咧，令到佢呢個 character 更加鮮明啊！所以我覺得咧，其實編劇真係寫得好好啦，可以將唔同嘅角色都表現到佢自己嘅一啲思考位啦，或者佢自己要做嘅決定啦，同埋個 position 咧都非常之鮮明啊！咁所以令到大家睇起上嚟嘅時候咧，都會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留意一下嘅。即係我自己就比較 highlight 呢3位嘅演員啦。咁但係咧，其他演員咧都做得好好嘅。咁大家不妨咧睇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留意多啲唔同嘅細位嘅。其實咧喺荷里活近年咧都有好多唔同呢一類型嘅科幻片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韓國人佢哋好擅長就係喺一啲嘅故事入邊咧加入一啲感人嘅元素啊，或者係加入好多唔同嘅元素，令到嗰個戲劇更加有張力啦，或者係有一啲細位會令到你會心微笑一下嘅。咁而呢一套嘅《The Moon 緊急營救》咧，我就覺得佢係即係有陣時候會有少少幽默嘅地方，有陣時候有少少感動嘅地方，令到你咧睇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會即係一直俾佢帶住走㗎。我係一直跟住佢 A 呢件事件啊，跟住係會點樣咧？之後 B 呢件事件，哇，究竟佢點樣咧？勁緊張啦！由跟住去到 C 呢度。冇事啦，好似放鬆啦，跟住佢一齊笑啦，跟住之後又做哇緊張啦，緊張啦，緊張啦咁樣，即係我係一直牽住我去走嘅，我嘅情緒完全係跟住咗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啲位係真係做得幾得意嘅，咁大家都可以不妨留意一下，即係入到戲院嘅時候睇嗰個位你會唔會笑得出嚟咧？因為我自己就幾中意嗰個笑位同埋嗰個喊位，我覺得幾感動嘅真係。如果大家仲未諗中秋到底睇咩戲嘅話咧，咁不妨都去考慮下睇呢部《The Moon 緊急營救》嘅。我自己咧就真係幾中意下嘅。咁如果你咧睇完之後咧，都不妨可以喺下面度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啊唔中意啊，同埋個原因係啲咩嘅。咁我都好期待可以喺下面同大家討論一下㗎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呢條影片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，亦都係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